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阿龍，我係 Simon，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哋想傾傾韓國嘅，你都啱啱去咗啦。咁、其實最近咧，我留意到嗰個匯價，即係韓元嗰個匯價都跌得唔少嘅。咁就呢個月嘅16號左右啦，就美金對韓元咧都差唔多去到1400啦。咁都創呢個即係可能1年半嚟嘅一個新高，即係美金對韓元個新高啦。咁其實就好似都幾抵玩喎，如果係唱韓語去旅行嘅話。哦，其實都真係幾抵嘅，即係食嘅嘢嚟講，其實都真係唔算貴。但係如果你相對於日本嚟講嘅話咧，韓圜個跌咧，其實就真係唔算太多。係啊，反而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話即係喺韓國流出嘅資金啦、投資嘅資金啦，未去到日元咁多嘅地步。因為其實韓元唔係好似日元係零息噶嘛，即係日元零息咗咁耐啦。咁其實韓元咧，我哋睇到咧喺21年開始咧就加息嘅，21年8月第一次加息啦。咁就加到去23年嘅1月就去到3.5%，跟住就呢一年咧過去一年咧都維持係3.5%呢個水平嘅。咁因為佢個息差冇咁即係美金同韓元個息差冇咁多，所以其實佢跌都唔係話跌咗好多嘅，但係都跌咗唔少嘅。主要嚟講，個加息都係按個通脹去處理啦，因為你會真係，如果你疫情前同疫情後嘅話，你真係 feel，你真係完全感受到個通脹，係啊。不過而家嚟講就應該個通脹就會溫和咗，所以就令到個加息就冇咁大壓力啦。而且美國嗰個當然而家個美息仲好反覆啦，但係佢自己嗰個就唔需要太過擔心。主要嚟講都係睇翻通脹咯。咁其實咧佢貶值咧，我覺得即係對佢嘅出口都有啲幫助嘅，因為佢都係主要都係靠出口㗎嘛，同埋旅遊業都有啲提振作用啦。但係咧，我就覺得未來嘅韓國經濟咧，我就唔係好樂觀嘅，即係我覺得佢有啲問題嘅。你覺得有個問題係咩？咁佢就因為佢係有一啲結構性嘅問題，就係呢個所謂嘅財閥佔呢個 GDP 嗰個比率太高，即係譬如我哋講呢個Samsung 啦，即係 Samsung 咧佢21年即係成個集團嗰個income係佔咗 GDP 嘅，即係韓國 GDP 嘅18.3%，即係差唔多2成啦。咁即係其實 GDP 有5蚊入邊就有1蚊係呢個三星貢獻嘅。咁另外仲有幾間財閥加埋咧，就前4大啦，就差唔多佔咗5成喎。咁呢個真係好誇張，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好打壓呢啲中小企業嗰個經濟，即係嗰個倡議個環境啊，同埋發展嘅環境係好差嘅，我覺得。以發達國家嚟講咧，其實韓國嗰個企業頭5大企業佔佢個 GDP 嘅比例，其實真係喺發達國家嚟講係太過特殊啊，簡直就係特殊啊！因為好少一個企業咧係會咁壟斷個市場，壟斷 GDP。你喺美國，你美國蘋果咁樣，蘋果都佔唔到 GDP 幾多，係啊！但係一個企業可以佔到咁多，其實你只能夠講啦，佢喺同背後嗰個政府係千絲萬縷啊！因為如果冇政府或者政策嘅幫助咧，係冇可能去到咁大嘅。亦都好多你見到歐盟好多反壟斷法啊，好多即係美國都會有好多反壟斷法，去令到你即係阻止一啲企業過大噶嘛。係啊，去
已經係 Samsung 嚟講係啊，啲人會簡稱韓國係 Samsung 共和國啦。佢已經唔係大到不能倒，佢係直情連個國家一齊倒啊！係如果有倒嘅話，咁所以唔會係即係佢個結構就係同即係國家個命運其實同呢4大財閥或者5大財閥啦，連埋樂天咁就5大財閥即係佔咗差唔多60%嘅 GDP。咁我5大財閥。咁你就完全係掌握咗成個韓國嘅經濟。之後咧，如果講財閥嘅話咧，咁可以講一講歷史先嘅。有啲歷史因素。咁點解當初韓國會有財閥經濟咧？咁其實就係當初啦，軍人統治嗰陣時就朴正熙就領導緊韓國啦，咁嗰陣時佢好需要一啲企業咧去幫韓國去發展經濟嘅，咁佢就會用一啲政策啦去提攜一啲家族企業啦，咁令到佢哋可以不停咁發展啦，咁令到佢一啲基建啊、一啲機械啊或者係造船啊，因為韓國而家造船都係亞洲非常之領先嘅，係啊，同埋一啲重工啊嗰啲咁樣不停咁樣發展嘅，咁令到韓國個 GDP 係非常之快速增長嘅，每年係以雙位數去增長啦。咁呢樣嘢係對韓國嘅經濟幫助好大嘅。但係咧，因為個政府好強勢啦，所以個財閥咧其實係相對弱勢嘅。你會見到個財閥嗰啲咧係不停咁，即係最大嘅財閥係不停咁樣喺度更替，有好多即係話一配合唔到政府嘅話，跟住就會篩走，咁令到佢成件事係溫得健康好多嘅，即係話會財閥係個數量會多好多啦，亦都個佔比唔會好重嘅，係啊，咁。但當然啦 ，Samsung 佢有好勁嘅 bargaining power 同埋好有手腕啦，咁佢係一直係 keep 住喺個財閥個 list 裏邊啦嚇。之後去發展去到民主社會啦，咁成個情況就調翻轉啦，因為個政府弱咗好多，政府係因為好驚嗰啲獨裁統治啦，咁佢將個總統嘅任期啊 set 死咗係5年，冇得連任啊嘛。咁所以其實你知道5年後就一定換嘅啦。咁每次都要換，每次都要選舉嘅時候咧，咁佢啲資金喺邊度嚟啊？資金一定係喺財團度嚟嘅，係啊。咁但係如果你所以你個國家個政策，你一定係傾斜去嗰個財閥，係啦。咁係更加嚟講咧，咁你其實你做得總統，你又要獲得資金嘅話，你就要玩佢個遊戲啦，玩佢個遊戲即係受賄啦，係啦。咁每個總統基本上你唔受賄，你就做唔到總統。你做總統你就受咗賄噶嘛，咁你就要俾人揸住條頸啦。咁你每一任，所以每一任嘅總統好多時候落咗台之後咧，都俾人告受賄嘅。咁呢個都叫咩？青瓦台魔咒啊嘛。咁每一代都喺度係咁延續落去咯。咁呢樣嘢都係結構嚟嘅，所以係啊，即係每一任總統咧，好似都有啲即係最後嗰個即係結局都係慘嘅，即係一係就判刑，一係就清算咗，有啲仲死咗添。咁就都幾誇張嘅啫，我覺得呢件事係啦。咁呢個財閥即係佢即係控制咗大部分嘅韓國嘅經濟啦，咁就引申咗一啲第二啲嘅問題啦。即係譬如呢個後生仔就覺得即係後生仔因為要即係入財閥呢啲公司啦，咁先有前途啊嘛。咁佢哋就好累捲啦，即係從呢個學校開始就開始不停咁樣補習啊、考試啊咁樣，因為嗰個差距喺邊度咧？即係人工方面係爭得好遠嘅。咁就入咗 Samsung 咧，個起薪咧係普通即係中小企業嘅3倍。係啦，所以其實呢個咧就大家都係要焗住去爭呢個財閥嘅呢啲職位咯，同埋呢啲財閥就因為佢個影響力太大啦，所以其實冇人講出聲話佢唔好啊，
你話佢唔好咧，你之後冇喺度做嘢啦，咁係啦，所以其實係好內卷嘅一個情況咯。咁所以其實令到嗰個韓國嗰個自殺率都好高，自殺率係差唔多係應該係全世界最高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自殺率同出生率都係自殺率最高啦，出生率最低啦。咁呢個你睇韓國嘅電影裏邊，你都見到啲其實感情係強烈過其他亞洲電影好多嘅，係啊，因為其實你越強烈嘅感情，代表其實你嗰個裏邊個民族嗰個越抑壓啦，因為你抑壓咗一啲感情啊嘛，所以你一啲細膩嘅嘢，你其實唔係好 feel 到啊！你一定要好激烈、好轟烈嘅嘢咧，你先容易去令到啲國民有反應，係啊。咁呢個就會造成咗佢自己一個特色啦。所以愛又要愛到要生要死啊，報仇又要生要死啊，跟住啲上流嗰啲係咁喺度打嚟打去啊、殺人啊嗰啲咁嘅嘢，咁都係要有呢啲咁嘅片，跟住啲人先會有中意。呢啲即係個即係個素材係來源於佢個社會嘅，其實我覺得。咁其實睇翻個數據都幾誇張下嘅喎。咁佢2020至2022咧都自殺嗰個死咗嘅人數係差唔多去到4萬個，咁就其實係多過 Covid 死咗嘅人。咁呢個都真係幾誇張，即係上年就23年啦，就係每10萬人入邊咧就有26個自殺嘅。咁青少年嗰個自殺率同埋20歲至29歲嘅青年個自殺率係呢幾年係上升緊，所以其實我諗就真係個社會帶俾呢啲後生即係嘅人嘅壓力係好大嘅。其實已經扭轉唔到啊！你去到呢即係呢個財閥去到佔 GDP 嘅比數已經扭轉唔到，因為如果你做一個翻天覆地嘅改變去提攜中小企嘅話，咁你首先你個政治上啊或者嗰啲會唔會咁穩定咧？係啊。咁你既得利益者嗰批會唔會放過咧？即係已經入咗財閥，享受到高薪厚職嘅時候，你會唔會睇住自己公司可以慢慢縮咧？咁呢樣嘢已經做唔到啊！所以其實係只會行到落去即係行到某個位，個經濟下行，跟住就成件事冧落嚟，推倒重來，冇可能。即係而家以呢個內卷嘅情況，其實係冇得翻轉頭嘅。所以韓國嘅話咁。你青少年始終都係個民族性比較強啦，所以走去其他國家個選擇少啊，所以佢大部分都會留翻喺國內發展。咁呢樣嘢亦都衍生出，即係你全國你60% 個職業都係嚟自財閥，你唔走入去，其實基本上你冇其他出路可言，即係你得政府工同埋佢嘅。係啦，其實即係你入唔到財閥就差唔多代表咗你嘅人生係失敗喺韓國呢個社會入邊。咁呢個係真係一係你就發達，一係你就失敗。咁呢個即係好極端嘅，即係個貧富差距都好大。所以其實呢個係好唔健康嘅一個結構。一般社會你起碼六七成係中小企嚟㗎嘛，咁佢啲中小企係壓縮到可能得3成咁左右。咁其實係你連簡單啲嚟講，你青年想創業你都難。係啦，咁同埋佢嗰個出生率都好低啦。咁而家就有一個估計咧，就去到2100年啦，韓國嗰個人口會減半，即係唔會冇咗2000幾萬人。有照而家呢個趨勢啊，咁呢個都真係幾誇張嘅。咁所以其實你覺得韓國咁樣嘅情況，仲有啲咩即係仲值唔值得去投資咧？即係有啲咩可以揀？韓國，如果你投資韓國嘅話，你不如投資日本，因為所有嘢都日本都係啱啱好冚翻韓國嘅，即係
韓國而家半導體啊、造船啊嗰啲好過日本之外，其他嘅話基本上都係日本優啲嘅。所以如果你咁睇，我唔會覺得係韓國係一個好嘅投資地方。同埋頭先都講啦，結構嘅問題冇辦法逆轉嘅。咁你就只能夠你遲啲個人口越嚟越少，跟住你嘅嗰個資源只會你唔會分多咗，因為韓國本身成個國家冇乜資源嘅，南韓嗰度。係啊，所以其實你係一定係靠服務業，你人手你只會勞動力不足，勞動力不足嘅話，你個人工可以推升咯，但係你相對於國際嘅競爭力又會低咗。咁呢啲唔會係一個好嘅趨勢咯。但係你就慢慢等咯，佢遲早都會要開放移民政策啊嗰啲咁嘅，人口一跌就會係咁。但係而家有幾多人會入到去呢？係啊。佢個社會嗰個結構或者嗰啲尊卑問題嗰啲，有幾多外國人可以適應呢？咁其實呢樣嘢有排改，唔會係10零20年嘅事咯。係短期內可能睇唔到。好啦，咁今日呢，我哋就差唔多傾到呢度啦。咁唔知大家同唔同意我哋對呢個韓國經濟嘅睇法呢？就歡迎大家留言評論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金價繼續升，黃金繼續送。亨達集團競猜黃金收市價活動第二彈，估中4月30號嘅黃金收市價就可以贏到足金金元寶3克，總共有5個名額，大家唔好錯過啦！